呢間單邊嘅業主呢，真係非常之稀缺嘅。呢間單邊嘅大別墅，真係買到嘅話，你真係賺到啦。確實係好偷笑嘅，因為呢別墅好多，但係呢單邊得嚟又係超級無敵嘅大花園嘅別墅呢，就非常之少啦。佢嘅佔地啊，唔會比獨立別墅仲要細嘅，而且嚟講咧，佢呢個佔地嘅單邊嘅側花園咧，都係非常之好用，非常之靚嘅。你睇下前後花園咁大，而且嚟講單邊得嚟咧，位置又靚，咁啊出入又比較方便。呢一間影豹灣畔入邊嚟講最靚嘅一款單邊嘅別墅，如果話邊個人買到嘅話就真係偷笑啦！買到真係你個運氣嚟嘅。呢一個業主呢，當其時呢係3戶人家一齊買嘅，所以嘅話呢，佢呢就揀咗呢一個單邊啊，真係好識貨，非常之有眼光嘅。咁你可以睇到佢呢個裝修呢，當其時係自己裝嘅，但係呢，即係太耐冇翻嚟住啦，我哋買翻嚟呢，應該仲要收拾一下佢個牆身啊嗰啲，我覺得全部呢都要油一次呢，嗰啲燈呢就可以換過晒嘅。但係呢，佢都係花咗心思嘅。呢邊嘅話呢，整咗開放式嘅廚房，跟住呢，呢度呢就整咗一個洗手間個位置。呢個空間度呢，佢將呢埲牆突咗之後呢，拉出嚟呢，我哋入嚟嘅感覺上呢，佢係比較舒服嘅。而且嚟講呢，呢一個業主呢，亦都係比較誠意出售嘅。我睇下佢個樓梯嘅話呢，第時地腳線呢要換下就比較好啲。我哋而家上2樓睇下先。樓咧一共係2間房嘅，企喺呢個中空呢度望落去嘅大廳咧，亦都係比較舒服。咁可以睇到2間房個木地板咧，仲係保養得比較靚嘅，所以嘅話咧住上去咧係可以住嘅。咁睇完咗2樓，我哋睇下3樓嘅情況。3樓呢度咧係個主人房個套間嚟嘅，咁可以睇到佢當其時咧裝修嘅話咧，選嘅呢個地板咧都係比較好嘅。經過咗10幾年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個地板咧都係保養得比較靚仔嘅，所以嘅話，如果呢間屋咧係適合唔想話裝修，直接搬翻嚟住嘅話咧，其實係幾唔錯嘅。我哋只需要油下牆就得啦，而且咧3樓呢個棚咧全部都已經執實好晒啦。呢間屋咧就真正就係拎包就可以入住啦，並且嚟講咧，業主依家咧係誠心出售嘅，並且咧獨家委託俾德賢嘅。如果話你喺度揾緊位置比較靚嘅別墅，而且嚟講咧，你又想對別墅有要求，又比較中意單邊位嘅話咧，你一定要嚟睇呢一間啦。佢真係呢個別墅區入邊咧最靚嘅唯一嘅一間單邊位大花園嘅別墅，並且仲係港澳業主嘅，而且冇欠款。更多詳細嘅情況嘅話咧，你嚟揾大方睇房啦。畢竟我哋喺呢度咧，亦都係賣別墅比較多嘅。如果話你想外牆再線下灰啊，或者話入邊再線下灰啊，或者喺花園嗰度你想種啲花花草草，點樣設計靚嘅話咧，你隨時嚟揾我探討啦。我係大飄，喺山鄉專賣別墅嘅。